原本呢條片淨係想教大家整素咖喱飯，但大家都應該唔覺得好食，唔會試下煮。為咗令呢碟飯更加好食，我加多一種調味料落去，嗰種調味料叫做初戀。中三嗰陣，我中意咗個女仔，佢眼睛深啄，個性爽朗，中意運動，性格好男仔頭，同男仔好容易相處。每次同佢對目，我嘅眼神都唔可以集中太耐，必須迴避一下佢好似 Emma Watson 嘅殺人眼神。佢成日身處男子堆入面，讓我難以靠近，同佢獨處談話，因此我同佢唔係好熟。直至唔知係中四定中五，我意會到上堂嘅日子剩返唔多，要表達心意嘅話，我唔可以再拖延。於是喺佢生日嘅上一個星期，我向佢提議喺生日當日為佢整蛋糕。我同佢講話：喂，Facebook 顯示下個禮拜你生日喎，不如我整蛋糕俾你啊！依家諗返起都覺得尷尬，因為 Facebook 係唔會話俾你聽下個禮拜邊個生日嘅。我真係正一死蠢嚟，唉，低能仔。Anyway， 之後佢就話：哦，好啊。我問佢：咁你有冇咩口味嘅偏好？佢就話：冇啊，你想整咩咪整咩咯。你知㗎啦，如果唔事前通知嘅話，俾佢驚喜嘅話，就會更加突兀。佢生日當日朝早，我5點半起身，開始整朱古力香蕉蛋糕，英文叫 Chocolate Banana Bread。事前我從來未試過用焗爐焗嘢食，我只係用屋企嘅麵包機試整過3次，第3次總算成功。呢日正式整俾佢，將蛋糕漿擺喺麵包機入面攪拌嘅時候，我喺度諗：咦，我應該加咗足夠嘅朱古力粒㗎，點解好似唔浮面嘅呢？於是我喺麵包機攪緊嘅時候繼續加朱古力，直至我見到朱古力粒浮面為止。蛋糕漿喺麵包機焗咗大概5分鐘之後，我發現蛋糕冇發脹，我估係泡打粉落得唔夠，於是落多少少，睇下佢焗成點。焗咗大概25分鐘，蛋糕漿都差唔多硬化成型啦。我先發覺原來係蛋糕漿太過黏結，唔夠水。但時間唔夠，我要趕住返學。唯有將呢一件失敗作攞俾佢。我將蛋糕攞出嚟，發現成個底部都係朱古力，好似面上面嗰啲痘痘發炎一樣，密密麻麻，而且溶化咗少少，底部滲透住朱古力。我用廚房紙墊喺底，將蛋糕成個擺落膠袋入面。到咗課室，佢喺度同同學傾緊偈。我唔敢行埋去，免得突兀，或者俾其他人問：咦 Michael， 你為阿 X 整咗個蛋糕啊？哇！直至放學，同學們都各自收拾書包嘅時候，我見到同學都各自各忙，先至送個蛋糕過去，細細聲同佢講：呢個係你嘅蛋糕。然後佢就話：多謝。之後我就急急腳返去座位收拾書包。放學嗰陣，X 同埋佢嘅女仔好朋友阿 Y 一齊放學，我正隨佢後面嘅30米範圍內，心入面祈求阿 X 千祈唔好提到嗰個蛋糕。點知阿 Y 最後都係問到個蛋糕。阿 X 轉頭一望，指住我話係我整嘅。我尷尬到即刻想走路，但係咁樣會更加尷尬。我同佢哋揮咗下手，佢哋就回頭繼續傾啦。第二日我問佢味道點樣，佢話佢阿爸、佢細佬同埋佢都食咗啦，覺得個蛋糕有啲實，唔鬆化，但係味道可以接受。雖然我本身已經估到佢會咁講，但係親耳聽到佢平平嘅回覆，我就知道今次徹底失敗啦。唉，轉眼間嚟到中6，呢段時間期間，我都喺度專心備試，冇行動。有一日，我去公共圖書館自修室溫習，我見到佢同一個男仔阿 B 一齊溫書。阿 B 係我哋嘅同班同學，亦係我嘅好朋友。佢哋當時仆咗喺台上面瞓覺。我喺度諗，有啲咩方法可以同 X 打氣呢？我想送啲嘢食俾佢，但又喺度諗應該送咩好呢？送零食嘅話又會唔健康，令佢溫書嘅時候更加想瞓覺。咁應該送咩好呢？之後我就諗到送香蕉。我原本只係想送俾阿 X， 但係唔送俾個男仔阿 B 又會好奇怪。於是我去樓下超市買咗3條香蕉。原本我諗住喺蕉皮上面用鉛筆篤加有呢2隻字上去，但又好似做多咗，俾佢察覺到我嘅意思，所以我最後都係直接送咗出去。我行到去佢哋身後面，靜靜將嗰2條蕉擺喺佢哋嘅台面。佢哋醒咗，望一望條蕉，再望一望我，一聲咁樣笑咗出嚟。X 問我無啦啦做咩送蕉，我話我去超市買多咗，所以送俾佢哋。我係出咗名中意食蕉噶。連校長都知全級最中意蕉嘅就係我，所以我買蕉應該一啲都唔奇怪。X 眉開眼笑，講咗句多謝，
見到佢樂開懷嘅神情，我心如鹿撞，好似就嚟暈低咁樣。我盡力保持淡然，講咗聲就走返去自己嘅座位。嗰陣我興奮到好想大嗌，但係抑制住。我提起勁，一次過做咗3份令人好 Q 想死嘅 trigonometry 同埋 probability。夜晚返到屋企開手機睇 IG， 佢喺 story 鋪咗我送嘅香蕉，寫咗句多謝，tag 咗我。睇到個 po， 我夜晚攤咗喺張床上面傻笑，差啲瞓唔着。到咗學期期末，我班搞咗秘密天使行動，我想抽到佢名正言順保護關心佢，但抽嬰孩嘅時候抽唔到佢。中六最後一個上學天，我哋班夜晚一齊食飯，要嗰晚打俾我哋嘅嬰孩。食飯期間我去咗廁所，返嚟嗰陣見到座椅上面多咗袋橙，同學們都扮唔知係邊個送嘅。到咗飯局尾段，個天使同埋嬰孩都相認啦，我嘅天使仲未打嚟，直至阿 B 同 X 要早走去補習。直至佢哋走咗之後，我收到一個電話，係阿 X 打嚟。佢話：Hello， 我係你嘅 Angel， 唔好意思，之前見你一直喺座位上面溫習，我唔可以秘密行動。今日先至送咗袋橙，希望你中意啦。聽完，我覺得自己好似身處花海一樣，心入面不斷暗爽，但都係抑制住情緒，泰然咁樣講咗句：多謝，我好中意啊。我喺度諗，呢個一定係命中注定嘅緣分，我一定要把握機會表白。於是第二日下晝，我 WhatsApp 佢話：估唔到你係我嘅 Angel， 多謝你啊。佢就話：哈，唔使客氣。我深呼吸，寫咗句：但比起你做我天使，我更加想做你天使。佢就話：不明白你指什麼？我又打咗句：我喜歡你。之後佢就打咗個真的嗎？你係咪同人賭輸咗要懲罰？我就話唔係，講真嘅。嗰陣時我夾住輸入中3個字，個心跳到就嚟心臟病咁樣。等咗2分鐘，佢都仲係輸入緊。我一方面心急如焚，想佢快啲輸出，一方面唔想去 send 嗰段 message， 因為我知道打咁耐，結果應該唔會係好嘅。等咗5分鐘，佢 send 咗。至於完整嘅信息，我已經 delete 咗啦，但內容大概就係咁。我都知道有啲嘢應該喺度發生緊，但就係覺得你應該當我係兄弟先至會咁啦，所以都冇咩反應。你係個好男仔，我唔配你，你去揾個第二個啦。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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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。睇完嗰段 message， 我呆坐喺度整整5分鐘。嗰陣時屋企冇人，我跑到屋企門口向外大嗌 shit， 嗌咗好幾次，之後返返去座位，熄咗手機，呆坐喺度。到咗夜晚，我先至覺得鬆咗口氣，全身好似跌咗幾%體脂咁樣，輕咗好多。第二日8點朝早，我精神奕奕返到圖書館溫書，仲以為俾人拒絕，唔多唔少會影響我溫習嘅專注力，但我嘅專注力反而提升咗，因為我知道感情呢啲嘢唔喺我控制範圍內，唔可以強求。我可以控制到嘅，喺我能力範圍內嘅，就只有溫習備試。感情就好似考試咁，努力未必可以得到理想嘅結果，但我知道我努力過，而我唔後悔。自佢以後，我冇再愛上過第二個女仔，因為我2年嘅大學生活只進行咗2個月嘅面授上課，冇識到好多人。而家我專注於增值自我，盡力改善我嘅人格，發展我嘅個人事業。因為我深信，要嚟嘅總會嚟。希望你中意呢條咁尷尬嘅片，記住唔好 like， 唔好 subscribe， 唔好撳鐘仔，費事下條片我講尷尬嘢嘅時候，你又喺度聽，笑到夾夾聲。千祈唔好 share 呢段片俾其他人知，更加唔好俾阿 X 知。大家有咩初戀嘅尷尬經歷，不妨喺留言話俾我知。希望下次唔會再喺度見到你。拜拜。